Hello，各位爸爸媽媽，係咪覺得小朋友學咗拼音好耐都好似冇乜進展？今日等我話俾你聽，學 phonics 嘅4個核心。第一，記住42個音數，即係42個發音，有啲係組合嚟嘅，有啲係字母，佢哋係拼音嘅磚塊嚟嘅。小朋友需要呢啲磚塊拼埋一齊，變成有意義嘅英文字。佢哋必須將呢啲音記得好熟好熟，唔係死記喎，係用遊戲玩出嚟喎。用咩遊戲呢？例如釣魚啦，喺字母上面跳啦，或者臨瞓前用磁石字母同佢溫習。第二，創造 blending，有咗呢啲磚塊，就要將佢哋砌成牆。例如呢個字 cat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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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會變成一隻貓，frog frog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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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係青蛙。有啲小朋友係比較慢，掌握到呢一個 blending 嘅技巧嘅，所以家長最好每晚同小朋友練習。你嘅耐性同埋陪伴係佢哋成功做 blending 嘅關鍵，因為 blending 係閱讀嘅鎖匙。第三，要分清楚長音或者短音，要識得分係要有技巧㗎。例如，當我哋學 AI 嘅時候，我哋學埋 AY 都係 A 喎，仲有 Magic E 夾一個 vowel 都係讀 A 喎，兩個組合 EE 同 EA，佢哋都係發 E 音㗎噃。呢啲就係長音啦，短音咧就係 字母 A，字母 E 咧就係短啲嘅。唔好以為小朋友識咗 blending 就識拼音喎，要盡快去應用，要陪同佢哋讀英文故事書，用得越多，佢哋就越熟悉，仲要教識佢哋記住一啲 sight words，例如 the、you、are、what、said 等等。小朋友將佢哋學到嘅拼音規則應用喺閱讀，你咁樣可以將佢哋嘅技巧活起嚟，就會變成佢哋嘅真正嘅知識，跟佢哋一世噶啦。如果小朋友做齊以上4點，佢哋肯定係會見字能讀嘅。希望你覺得今次嘅分享對你有價值，多謝大家嘅支持。